我而家身處旭龢道災區現場，大家可以見到現場嘅救援情況已經去到7至8成啦。哇！呢場真係前所未有嘅大規模山泥傾瀉。斜坡係由強烈風化嘅火成岩所組成，因為落咗幾日大雨，泥土鬆軟造成滑坡，所以造成今次嘅泥石流。泥石流規模甚廣，寶山道、江德道、旭龢道全部都受到影響。半山寶山道首先有大量嘅山泥沖冧咗呢個2層高嘅平房，然後就去咗江德道沖冧咗呢個6層樓高嘅大廈，最後啲山泥就沖冧咗12層樓高嘅旭龢大廈旁邊嗰個翠景園最高嗰4層都要削低咗。呢場天災真係死得人多。我學嘅係土壤力學或者係岩土力學，啱啱咧就要解決呢啲泥土方面嘅問題。秀茂坪大型嘅斜坡嘅呢個塌陷咧，係死咗200幾人。咁同時咧喺香港嘅旭龢道咧，亦都有一間24層高嘅樓，直接因為地基不穩塌坡，成棟樓係彈咗落嚟，亦都死咗200幾人。咁我當時咧，其實我就係正在喺加拿大嘅皇后大學，係準備最後嗰個畢業答辯嘅。我嘅導師咧寫封信俾我咧，叫我早啲返香港。我嘅第一個任務咧，都係喺旭龢道上邊，將一間另一嘅樓點樣去鞏固佢，唔好等佢再冧落嚟。我用嗰啲辦法咧，就係用所謂 soil anchor， 中文講叫泥釘。其實呢嘢就唔係咁複雜嘅，即係因為以前已經有啲辦法咧，係用一啲預應力嘅鋼筋咧，係拉緊斜坡外邊同埋佢底下嘅岩層，就可以鞏固嗰個斜坡噶啦。如果係底下冇岩層咧，係有個危險性喺度嘅，咁要計得好清楚。根據手頭上嘅資料同現場嘅觀察，大量降雨量係造成今次山泥傾瀉嘅原因。我哋專責小組已經從工程技術角度去徹底調查今次山泥傾瀉嘅主要原因。要避免之後再發生大型災難，我相信完善斜坡建造同埋監控機制先至係我哋最重要嘅任務。技術突破不止於山坡加固，黃博士更加走入海底，開創隧道試驗嘅創舉。不過喺香港第一次用一個 compressed air 嘅 chamber， 係令到人可以攞去水底嗰度直接喺個泥嗰度咧係採樣。咁我哋第一個 soil engineer 咧就係用呢個辦法攞去水底度，嗰度喺荔枝角。首先將個身裏邊嘅壓力咧係同水喺出邊壓力係相等，然後咧就出咗嗰個 compressed air chamber 入去水底度，好自然自在咁咧。喺水底度去採樣，攞 soil sample 或者攞樹枝嘅 sample。咁喺度咧，我哋攞咗幾支樹枝出嚟咧，係拎去美國一個專場度咧嚟去做 carbon dating， 去度佢係幾耐，就證明嗰支樹枝咧係6000萬年前嘅。咁即係話咧喺6000萬年前，香港嘅水位喺當時我水嗰個位置度喺水下邊60尺。咁喺收尾，我都喺萬宜淡水庫，亦都有一個工程師，都係有咁樣落去揾個6000萬年前嘅樹枝，亦都係喺嗰個水位。咁即係話咧，我哋嗰個建議係啱嘅，個水位係6000萬裏邊跌咗60尺。完成一個又一個工程挑戰之後，黃博士開始思考，除咗建設城市，未來仲有咩新嘅突破呢？1978年。喺北京國慶紀念，咁喺嗰度我聽到啊鄧小平先生咧，就喺嗰度講話中國要開放改革，希望香港同澳門嘅同胞可以幫手。咁佢呢句話咧就令到我開始有一啲唔同嘅諗法，所以我安排香港嘅則師、香港工程師、中國則師、中國工程師兩邊合作嚟將呢個白天河分起出嚟。我就喺呢段時間咧，就諗下有咩可以幫到中國嘅咧咁，而又有市場咧，就係喺香港或者澳門辦一間
私立嘅大學。第一樓就唔係要揾錢嘅，係要培訓人才嘅。咁嘅諗法之後咧，我就喺澳門申請同澳督申請一塊地，咁佢哋都同意，就喺澳門大學嘅個位置度咧，用呢個好平嘅租金租俾我。就由嗰時開始，就通過何賢啊、何鴻燊啊，同埋香港同埋一啲外邊華僑啲領袖，就一人夾一啲資錢，就嚟做呢間大學。咁個名就係東亞大學。呢間東亞大學即係現在澳門大學嘅前身，亦都係現在澳門城市大學嘅前身。咁我哋就集咗8000萬。籌得8000萬建大學，本以為勢在必成，卻迎嚟重重阻力。當時香港嘅經濟咧係發生好大嘅動盪，原本應承咗捐錢俾我哋嘅大學嘅，有啲人咧係冇辦法再捐落去，資金鏈斷咗。當年我哋就已經係所有嘅所謂建築合約、工程合約發晒，有啲甚至做咗，所有嘅先生請晒。啲路啊、電啊、水啊，所有呢啲基礎嘅建設咧，我哋都做晒啦，相當難嘅。呢個真係我用我以工程師嘅身份咧，先可以搞得掂。但係如果係呢個做得唔好嘅話咧，就點解做唔切咧？就成間大學起好嘅時間咧，會拖延1年，對我哋成個計劃咧係好大影響。我就最後咧就辭咗我嗰份正職，就真係全職咧、全時間義務咁咧，係為呢間大學嘅最後建設嗰段時間去服務。放下本業投身教育，縱使困境不斷，黃博士始終以大義承擔。有一段時間，澳門嘅葡人政府咧，突然間覺得要將我哋東亞大學係管得嚴一啲啦，咁啊曾經叫我哋做一啲比較難以接受嘅條件。咁我就去咗北京揾教育部嘅部長，咁啊問個部長有冇辦法可以幫手，咁佢就派咗佢一個副部長咧，帶同喺內地新造嘅一套九龍壁，即係喺頤和園側邊有一埲牆，有9條龍嘅，就將嗰9條龍壁咧係運嚟澳門，叫佢擺喺正門口，寫明係國家教委敬贈。咁之後咧，葡國嘅官員咧就唔敢再嚟多囉嗦啦。石龍長守，教育長流，龍壁振世局，教育係人心。因為我係相信教育，咁我知道教育係可以改變一個人生嗰個命運嘅，所以我都希望我係用翻呢樣嘢咧去改變某啲人嘅命運。回歸之後咧，香港特區政府咧就出咗一個新嘅政策，就係將一啲舊嘅歷史建築係將佢傳承活化。香港文化中心咧就做咗呢個申請人，將荔枝角舊嘅醫院，我將佢變成係饒宗頤文化館。呢個文化館咧裏面有住嘅宿舍，有食嘅地方食堂，有上堂嘅地方，有開會嘅地方，有演講嘅地方，等等等等。咁我哋就係想將呢個地方咧變成呢個文化嘅私人組織，可以同國內外嘅文化組織係打成關係。咁呢樣嘢到今日都係成功嘅。所以真正嘅教育係喺文化上邊有底蘊先得。教育如水有源，承傳如薪火相傳。最現代啲青年咧，我好希望佢能夠先學好一啲基本功，唔理你做咩都好，有咗基本功之後咧，你有創新嘅諗法，同埋最後咧，你真係都要有科技嘅協助，唔好淨係講文化，淨係講嗰啲，又有科技又有文化兩邊結合，要加上自己努力，咁啊有機會成功。如果唔係都幾辛苦，因為未來嗰個世界係我哋睇唔到嘅。我覺得我哋應該呢班人咧，真係行入去年青人裏邊，多啲傾偈，了解佢哋想要乜嘢或者唔想要乜嘢，唔係呢個說教式，你應該咁，應該以身作則，身教咁嚟做法。任何問題都有解決辦法，係人嘅問題。
你點處理好佢問題？立夏，炎暑將至，萬物並收。只要全力以赴，真心投入，光芒便會傾瀉而出。